如果大家喺熒幕上嘅觀眾啦，覺得開始睇嘢矇啦，咁第一個反應可能覺得自己係有老花呢個問題，但係其實有唔少人初期以為係自己嘅白內障啦，而自己係察覺唔到嘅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湯文傑醫生啦。咁我哋希望今日咧同你分享下一啲白內障嘅資訊。其實我哋通常咧喺呢個診症嘅時候咧，都遇到好多病人同我哋講啦，醫生，我哋依家自己覺得自己有老花喎，但係配咗眼鏡又唔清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其實我哋好常見嘅。你可以咧將我哋嘅眼睛咧像成一個相機咁樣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哋個相機咧就有個鏡頭啦，鏡頭就好比一個晶體，而菲林咧就好似一個視網膜咁樣。而老花咧就正係因為我哋嘅相機咧變焦慢咗，我哋嘅鏡頭即係我哋嘅晶體啦對焦得冇咁快。咁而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佢哋對焦嘅時間咧會長咗啦，近距離看嘢嘅時間咧亦都會加長咗嘅，或者係矇咗咁樣。但係白內障咧就唔同啦，佢好似一個鏡頭入邊咧有啲霧氣咁樣，無論遠近咧，其實佢哋睇嘢都係會有朦朧嘅感覺嘅。所以兩者咧其實係唔同嘅問題嚟嘅。咁第一個分別咧就係距離啦。咁老花最常見嘅距離嘅問題咧就係佢哋睇近嘢係會矇嘅，例如佢哋睇手機啊、睇書啊，要拎遠少少先睇得，又或者睇遠嘢嘅時候咧，例如睇路牌啦，同埋睇電視咧，其實佢哋咧仲可以保持清晰嘅影像嘅。不過白內障就唔同啦，好多時候咧佢哋會出現咧遠近咧都開始模糊嘅，唔單止一個單一距離嘅問題嚟嘅。咁第二個分別啦，就係個畫面嘅質素嘅情況啦。咁白內障咧就好似我哋咧戴咗一副有霧氣嘅眼鏡咁樣，咁畫面咧就當然就冇咁清啦，顏色咧亦都冇以前咧後生嗰時候睇得咁鮮明，好似咧有一陣薄霧喺前邊咁樣。咁而老花咧就係睇近嘢唔清啫，咁而畫面本身嘅影像咧仲係好清晰，個光澤嘅鮮豔度咧就仲係好嘅。咁第三個分別咧就係光線嘅問題啦。例如夜晚揸車咁樣啦，見到我哋車頭燈咧有光圈啊，又或者係燈光啦變得刺眼嘅情況底下咧，呢啲情況咧通常咧都同白內障有關嘅。而老花咧就比較少出現呢啲光線嘅問題。咁所以大家咧可以係記得三個要點嘅。咁第一個要點咧就係距離啦，第二個要點咧就係清晰度，而最後一個要點咧就係光線嘅影響。咁如果你發現咧唔單止睇近嘢都有困難啦，而整體視力咧都開始有改變嘅時候咧，就記得咧盡快做一個詳細嘅眼睛檢查。